Hello，大家好。我係阿 Friend。咁今次咧係我第一條片去嘗試用一啲營養嘅科學角度啦，去同大家分享一啲營養嘅小知識嘅。可能大家都會喺屋企煮下飯，咁最普遍嘅方法都會想食翻多幾條菜啦。但有冇諗過咧？原來咧你煮菜嘅方式咧，可能一路都係錯嘅。咁大家都可能以為就咁烚菜啦，最方便係咪？用錯方法咧，有機會令咧營養流失87%咁多噶噃。好，咁點解我會想拍呢條片呢？其實我都係嘅，因為我屋企我有3個小朋友啦，咁我亦都有工人姐姐啦。咁其實呢，一直以嚟姐姐都係用烚菜嘅，因為唔使落油，健康啲。但係諗落，其實唔同嘅蔬菜應該有唔同嘅煮食方法至啱。其實呢，我都想藉住呢條片啦，都想提醒下自己啦，亦都想幫到喺呢個視頻面前嘅你哋啦。咁其實用翻一啲啱嘅煮食方法呢，反而係令到我哋呢可以攝取更多嘅營養嘅。咁秘訣呢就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知道邊種菜呢係用邊種方法去煮嘅。咁首先簡單講下啦。咁最簡單，大家都會食番茄㗎啦，係咪？咁亦都好多人會知道啦。原來番茄咧有新鮮嘅茄紅素啦。咁點樣會令到啲茄紅素會容易啲俾身體吸收咧？其實茄紅素係一個我哋叫 fat soluble，即係油溶性嘅一個營養素啦。咁一定要有脂肪先可以幫助到吸收嘅。咁如果你落油煮下啲番茄嘅話咧，其實就會增加翻82%嘅茄紅素吸收噶啦。如果唔煮就落翻啲沙律、橄欖油咁啦。咁如果你唔落油嘅話，其實就個吸收率就會大大減少，咁就浪費咗呢個嘅 antioxidant 噶啦。咁另外就係一啲我哋中國人成日食嘅一啲好深綠色葉嘅蔬菜，譬如可能簡單啲嚟講，菠菜啦。菠菜咧，其實研究顯示咧，其實佢本身有好高嘅草酸嘅。咁草酸係咩嚟嘅咧？咁草酸係會阻礙咗我哋一啲嘅礦物質同營養嘅吸收啦，亦都係會如果有腎石嘅朋友仔咧，咁其實咧都要留意翻嘅。就再擺落去快炒，即係我哋平時啲炒餸咁炒啦，咁就可以去除咗大約80%草酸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吸收翻菠菜更多嘅營養嘅。咁至於你話西蘭花類咧，咁我睇翻嘅研究咧，就其實西蘭花咧，其實係你洗完之後咧，其實攞去蒸咧，其實會比較好少少。蒸嘅西蘭花可以保留更多嘅葉酸啦，同時間又唔使落油，佢嘅味道亦都可以保持最原有嘅。咁番薯咧，我諗香港都有好多番薯愛好者啦。番薯本身好健康嘅，佢有好多嘅胡蘿蔔素啦、纖維啦，仲要係一個中升糖嘅食物。只要你煮啱方法，譬如好似連皮焗嘅，或者可能連皮去煮嘅話咧，其實怎樣可以保留到佢本身嘅92%營養嘅？但係你煮之前，如果切咗佢或者批咗皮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得返70%營養啦。咁所以咧，連皮煮咧係好重要嘅一個 tips。咁至於譬如可能薯仔咁，可能香港人就即係食飯就煮食薯仔就少啲啦。咁但係薯仔咧，我諗大家可能有聽過一個方法叫做抗性澱粉質，即係有時有啲電飯煲會賣廣告一啲抗性嘅澱粉質。咁其實佢點嚟嘅咧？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你整熱完個薯仔攤翻凍，然後再加翻熱，咁佢就會有抗性澱粉質嘅產生。咁其實抗性嘅澱粉質咧，其實對血糖同我哋嘅腸咧嘅健康都係好好嘅。咁就等於將一個薯仔，普通嘅薯仔咧，就變成一個超級食物咁樣。咁再嚟講下粟米啦。其實我都好中意食粟米嘅。咁有時以前貪方便就可能買定啲急凍嘅粟米擺喺雪櫃，咁要嘅時候攞嚟煮啦。咁或者可能買盒裝嗰啲粒粒粟米啦。咁粟米就有好高嘅纖維啦、分化類物，仲有粟米黃素呢啲，無論係對眼睛啊，或者係對抗氧化咧，都好有幫助㗎噃。
咁無論蒸啦、烚啦，定係微波爐去叮佢都好啦，咁呢啲都係 OK 嘅煮食方法嚟嘅。咁有得揀就揀新鮮粟米啦，因為新鮮粟米嘅營養保存咧係會比較多啲嘅。咁我哋不如由今日開始試下揀一樣你成日食嘅菜，咁試下用啱嘅方法，你個身體最尾係會多謝你俾咗更多營養佢嘅。由一樣菜開始片嘅話呢，咁就麻煩呢，你都可以 share 翻俾你身邊關心佢每一日飲食營養嘅人啦。你會點樣去煮邊樣嘅菜，或者你揀邊樣菜去開始先啦？咁你留言話翻俾我聽。咁仲有就係，如果你有興趣想知多啲某一個議題，或者某一樣關於營養嘅，咁你都可以留言俾我聽。係咁，拜拜。